Hello， 歡迎翻到嚟 Jelly Jerry 嘅 channel。第一次講呢個開頭，希望 keep 到。今次呢，着埋呢一件 Disney Cruise 嘅衫呢，就係呢，大家都如果有留意開我上載嘅 Disney Dream Cruise 嘅一個 playlist 呢，咁今集呢，就係最尾一集啦。咁就做一個完整嘅總結啦，同埋呢後半段呢會做一個 FAQ。咁就解答一啲大家可能對於呢一個 cruise 嘅問題啦，或者如果假設大家想去 book Disney Cruise 啦，甚或乎係一啲即係 generic 其他公司嘅 cruise 咧，可能會有嘅一啲問題，咁我就盡量呢一次喺度咧解答大家，同埋俾多啲資訊大家，咁大家就可以決定咧，我去唔去 Disney Cruise 好咧？Disney Cruise 適唔適合我咧？定係我 book 其他 cruise 咧？大概預幾多錢咧？咁呢啲咧陣間就會一次過咧解答大家。咁大家如果係未訂閱咧，就記得訂閱啦。咁呢個 cruise 之後咧，仍然會每個禮拜一會出片啦。咁如果大家想重溫翻晒成個 cruise 咧，就喺右上角啦，同埋咧喺資訊欄咧都會擺翻成個 cruise 嘅 playlist。咁大家就可以一次過咧由頭重溫翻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會用5個唔同嘅方向咧去分享下今次整體嘅感想啦，包括咧係房間啦、服務啦、娛樂啦、餐飲同埋咧景點嘅，即係 excursions 或者係嗰啲 port 嘅。咁我哋講第一樣先啦，就係咧房間。咁房間咧，我會俾到4.5分嘅。整體咧間房間都非常之舒服啦，亦都係夠位嘅。以2個人嚟講，咁一邊有床啦，一邊係 sofa 啦，都係咧只要將個篋咧執好咗擺喺個床下底咧，咁基本上空間就相當多嘅。咁但係如果大家係多過2個人去 book 咧，咁個 sofa 床就要成為一個另外嘅床啦，所以變咗可能個空間就會窄咗一半，咁就有少少逼。咁但係最中意嘅位咧就係嗰個廁所咧，廁所位同埋咧沖涼位咧係分開2間房嘅。呢一個咧以我所知係迪士尼嘅郵輪先至係咁樣設計，咁非常之好。因為咧有時夜晚好攰啦，或者咧第二朝起身嘅時候咧，可能趕住出去 excursion 啊，或者出去玩咧，咁如果有一邊係有一個人可以沖涼嘅整理嘅，有一邊咧就可以去廁所刷牙咧，咁其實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另外咧個床褥又係非常之好，床褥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床褥嚟嘅。咁點解扣咗少少分呢？就係因為佢個 theming 唔係好夠。咁當然啦 ，Disney Dream 咧唔係一個好新嘅船啦。咁最新嗰隻 Disney Wish 咧，同埋之後嘅船咧，都係會每一間房咧有佢自己特設嘅一個 theming 嘅。譬如咧 Disney Wish 咧有啲房咧係長髮公主嘅 design 啦。咁佢每一層咧嘅主題都唔同嘅。咁呢個就係始終隻船比較舊少少，就有一個小嘅缺點。第二樣咧就係服務啦，包括咧執房嘅服務啦，食飯 server 嘅服務啦，遇到任何嘅 staff 啦，經過任何嘅即係任何娛樂entertainment 嘅 staff 啦，所有嘢咧我都幾有信心地可以講咧，迪士尼咧差唔多係最好噶啦，所以呢一個部分我一定係俾5星嘅。咁其中我哋同一個 server 傾過啦，咁就佢就話佢哋嘅 training 都係咁嘅。總之就係你踏出咗一個有客人嘅空間咧，你就係 on stage， 即係你係表演者嘅一部分啦。所以你即係佢哋嘅 training 就係總之你有客人咧見到咧就充滿微笑啦，好歡迎佢哋啦，要好高 energy 嘅，俾到佢哋咧覺得賓至如歸嘅感覺。咁所以執房又係啦，我哋基本上間房咧每日係執2次㗎，最多可以。你只要係即係掛走個牌咧，話佢可以執房咧，咁佢就會執2次啦。咁夜晚嗰轉咧又有偷 animal 啦，咁呢個又係 cruise 嘅特色啦。但係總體嚟講咧，無論係即係你喺船上面遇到任何人啦，都係成日都係即係笑面迎人啊，非常之熱情啊，盡量去幫你啊。咁你基本上你係一啲 hard feeling 都唔會有啦，你都係好享受，令到你好享受成個 cruise 嘅體驗啦。第3樣咧就係娛樂啦。咁娛樂咧我就都俾到4分嘅。咁其中包括咧就係即係包括係泳池嘅嘢啦，包括係 lounge bar 啦、show 啦。
我哋參加個 bingo 啦。咁佢另外有好多嘅其實，但我哋即係當然咁多參加唔晒，同埋咧仲有 character 影相啦。咁我講幾個重點啦。第一個咧就係 character 影相啦。基本上咧隻船度咧每一日咧都有無數咁多嘅影相機會，同埋佢哋咧 throughout 個 cruise 咧會不斷咁樣換衫，咁所以你就可以咧同一個，就算你用同一個 character 影相咧，都可以影到佢唔同衫嘅。咁除咗公主啦，公主咧就 keep 住都係同一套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講緊譬如 Mickey Mouse 啊、Minnie Mouse 啊、Chip and Dale 啊，全部咧都有幾套衫嘅。咁大家就可以不斷咁同佢影啦。同埋咧，即係相對於 Disney Park 嗰個排隊嘅程度咧，Disney Cruise 嘅個排隊嘅時間一定係少好多啦。始終人數有限啦，同埋佢哋出現個次數都係頻密。每次大概半個鐘左右啦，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同character meet and greet 啊、影相咧、交流咧，咁就係 very good 嘅一個娛樂啦。另外咧，我哋個 cruise 有3個 show 嘅，其中我哋最中意咧就係 Beauty and the Beast 嗰個嘅節目嗰個 show， 因為咧嗰個 production 咧真係非常之厲害，你係媲美，我哋覺得係媲美到一個正宗嘅 musical 啦，或者你喺New York 啊、Broadway 啊，或者喺倫敦 West End 睇到嘅 musical 嗰種嘅 production， 因為佢個無論係表演者啦，佢個成個舞台設計啦、衫啦，都係非常之係世界級嘅。咁所以佢另外有2個 show 咧，有一個就差啲嘅，咁嗰個唔講啦。咁但係咧嗰個 Beauty and the Beast 嘅 show， 如果大家係去 Disney Cruise 而你嘅船上有 Beauty and the Beast 嘅 show 咧，就記得要睇，因為咧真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好睇，係差唔多成個 cruise 我哋嘅最中意嘅一樣嘢之一。另一個好深嘅感覺就係咧，基本喺隻船度咧係唔會覺得有一係悶啊，或者冇嘢做，只係覺得好豐富啦，同埋想休息下啦喺個房度，因為佢真係鋪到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咁根據你嘅喜好係好多嘢可以參加啦。根據個 app 上面又寫咗好多唔同嘅 itinerary， 你可以睇下咩啱你玩啊，啱你參加。咁基本上成日係排滿晒啦。我哋有2個 sea day 啦，咁其實係全日都係好忙㗎，即係當然要拍片啊，要去唔同地方參觀啊。但係除此之外咧，仲有好多活動咧，我哋根本係冇時間去參加。所以以娛樂嚟講呢個豐富度咧係非常之足夠嘅。第4樣咧就係餐飲啦。咁餐飲咧就我俾3.5分啦。咁我哋 Disney Cruise 上面咧有3間主要嘅餐廳嘅，包括 Royal Palace 啦、Animator's Palace 啦同埋 Enchanted Garden。咁呢3間咧，我哋每間都去咗2次啦。咁就一個叫 rotational dining 嘅概念啦。咁所有嘅除咗酒精啊，都係包晒喺嗰個 cruise 嘅價錢入邊㗎啦。即係以 cruise 嘅角度嚟講咧，船上面即係呢幾間餐廳嘅食物咧，都已經係中上啦，可以話係中上啦，唔係非常好食啦。咁但係大家對於 cruise 嘅嘢食都大概知道係可能係咩程度啦。咁所以唔可以話唔好食，但係亦都未去好好食。咁另外我哋去咗一間咧叫 Remy 嘅法國餐廳咧，咁嗰餐就真係非常之好食啦。咁當然另外加錢啦，幾多錢咧？我陣間再講。但係如果你話整體所有嘅餐飲啊，其中一個咧最唔中意啊，就係有一日晏晝喺 Royal Palace 度，我冇影到，唔記得點解啦。佢有一個漢堡包咧係廚房整出嚟嘅，但係咧塊包係乾嘅啦。個牛係乾嘅啦，又好少醬啦，跟住就哇，簡直係難以下咽。我嗌咗個 vegan 嘅 Impossible Burger，Cameron 咧嗌咗個正常嘅 burger， 都係非常唔得。咁仲去到 pool deck 咧，嗰啲快餐攞個 burger 咧，仲好食過佢整嗰個。咁所以嗰個係1分都不如嘅一個 burger。咁但係就冇影到啦。但係整體嚟講咧，都係中上啦，唔可以 expect 太多，但係咧就 OK 嘅。第5樣咧就係景點啦。咁我哋成個 cruise 咧就去挪威嘅峽灣噶嘛。咁但係咧就有一個 port 喺 Rotterdam 啦，另外咧有3個 port 喺挪威，咁就係 Schoten 啦、Nordfjord 啦同埋咧 Stavanger 嘅。咁啊整體個安排上咧都
OK 啦，咁有啲 port 又可以俾你去睇多啲唔同嘅城市啦，所以咧整體係俾到4分嘅。同埋以挪威峽灣嚟講咧，我覺得3日都係差唔多啦，即係你有一日就係冇嘢做㗎啦，周圍行下啦，有一日咧就另外2日，有一日就去冰川啦，咁另外一日就去玩個 riverboat 啦，咁所以即係都非常豐富嘅行程安排嚟㗎啦，咁我自己都覺得今次自己安排得幾好，即係咩都可以體驗下啦。唯一一個唔好咧，就係去到 Stavanger 咧，因為我哋唔係喺 Stavanger 市中心度泊船嘅，咁就要變咗搭一個 shuttle 咧，大概係坐半個鐘車咧入去市中心。咁我哋翻去嘅時候咧，4點幾咧就超多人排隊啦，排咗差唔多1個鐘咧先排到架 shuttle 咧翻去嗰個出邊嘅 port 咧就上船。咁嗰度咧係我哋認為咧成個旅程咧安排得最差嘅一個環節。咁唔知點解迪士尼會選擇泊喺一個外邊嘅 port， 就唔泊喺市中心個 port 啦。咁呢件事就唔知點解啦，可能慳錢啦，佢個 Disney Cruise 咁，但係咧 shuttle 係唔夠啦，所以好多乘客都即係有怨言啊、鼓噪嘅，小鼓噪嘅。咁呢樣嘢係其中成個 trip 咧一個嘅好大嘅一個遺憾啊！咁我都寫咗喺嗰個 guest 嗰個 feedback form 嗰度嘅，咁但係就係啦，希望佢哋會作出相應嘅改善啦。咁但係如果你講個景點本身咧，就真係無敵㗎啦！挪威嘅所有景點，3個景點我都非常中意啦。我哋都係非常最中意咧，都係 Shoden， 因為始終係一個好靜啦，風景好靚啦，好 calm、好 serene 嘅一個挪威嘅小鎮，咁我哋係非常之咁喜歡嗰個小鎮嘅。嚟到第2 part 啦，咁我捉埋咧 Camman 過嚟咧，幫我問問題啦，同埋咧幫我補充資料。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第一條問題啦。第一條問題就係問，究竟呢次旅程係使咗幾多錢呢？呢個旅程咧非常之唔平嘅，咁我同大家咧簡單講下記錄咗嘅價錢啦，咁最尾做個總數俾大家睇啦。咁本身個 cruise 咧，我呢度講嘅係一個人嘅價錢嚟嘅啫，係一個人，咁我哋2個人就乘2嘅。咁一個人咧，本身個 cruise 咧就係2800磅啦，然之後加埋50蚊嘅稅啦，同埋咧83蚊嘅小費。咁另外咧仲有其他活動㗎嘛，咁我哋 book 咗一個咧。冰川嗰個活動咧就係149蚊美金啦，咁大概咧就係120蚊嘅英鎊啦，同埋頭先講嘅全部都係英鎊嚟嘅。跟住啦，最尾嗰一晚咧 book 咗個去 Remy 食嘅晚餐，一間法式嘅晚餐啦，咁嗰度咧就一個人就大概140磅左右。咁跟住咧，我哋喺 Stavanger 咧 book 咗一個 riverboat 嘅 excursion 啦，自己 book 嘅，咁嗰度咧大概係94英鎊左右。咁另外加埋咧買嘅 merchandise， 譬如呢件衫啦，去玩 bingo 啦，同埋咧船上面飲嘅酒精飲品咧，加埋咧一個人就要200磅左右。咁所以加埋咧成個 cruise 咧一個人係使咗3500英鎊嘅7日。咁貴平咧，大家自己judge 啦。咁所以就另外呢個價錢咧係唔計任何你自己我哋買咗嘅任何 souvenir 啦，同埋咧。唔計喺挪威食咗餐麥當勞嘅，咁所以就係一個人3500磅。基本上咧，挪威嘅 cruise 咧，大家可以 expect 係比起你平時嘅 cruise 咧係貴1.5至2倍嘅。就算你 book 同一間公司，譬如去一啲歐洲 cruise 或者美國 cruise 咧，同埋你去挪威 cruise 同埋 Alaskan 嘅 cruise 咧。Alaskan 同挪威嘅 cruise 一定係貴1.5至2倍嘅，咁可能係個 port 嗰個收費貴啦，或者係即係位置啊安排上係比較麻煩啦。咁所以本身個 cruise 已經係貴1截啦。另外 Disney Cruise 又會再貴1.5至2倍，咁所以你基本上有個 cruise 可能係1000磅，咁你乘1.5，跟住再乘1.5咧，咁所以就大概咧就係呢一個價錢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就算係 book 其他牌子嘅 cruise 咧，都去挪威咧，都係會稍為貴一啲嘅。第2條問題就係問你係咪一定要係一個迪士尼嘅 fans 先至可以去呢一個類型嘅 trip 咧？
如果你係一個 Disney fan 呢，你就會非常之喜歡啦。同埋我覺得係人生，即係你同去其他嗰啲樂園係同等嘅 level，即係你人生點都要去一次呢啲 Disney Cruise 咧，感受晒成個氛圍啊，感受所有嘅娛樂啊，咁係非常難忘嘅經驗嚟嘅。我哋都可以話呢個 cruise 係差唔多係我哋去咁多唔同嘅旅行咧最難忘嘅一次經驗啦。咁我自己就唔係一個中等嘅 Disney fan 啦，咁 Cam 就係一個唔係下等，一個稍為少少嘅 Disney fan 啦。咁如果你係 super fan，你會好中意啦。咁但係如果個中等 fan 咧，成個旅程都係非常之享受嘅。就算你係一個普通嘅 Disney fan 啦，你都係俾佢成個氛圍啊，包括係同啲 character 影相啊、互動啊，或者你去船上面又有啲音樂啦，周圍去到邊度都有啲 Disney 嘅音樂啦。咁跟住喺 pool deck 啊，又會有戲播啊。咁跟住你喺個theatre 嗰度又會睇到最新嘅 Disney 啊、Pixar 嘅戲啊。咁成個感覺係非常之歡樂啦，同埋係 enjoyable 嘅。咁呢樣嘢係，就算你唔係一個 hardcore 嘅 Disney fan 都完全享受到。咁你作為一個唔係好 Disney fan 嘅 Disney fan 有咩覺得？冇啊，都係好開心嗰個 trip，同埋會令到你更加容易上一級成為中等嘅 Disney fan。跟住如果你係中等嘅 Disney fan，就會再上一級，就會成為上級嘅 Disney fan。即係其實佢都係某程度喺個船裏邊係令到你增加對呢啲 Disney 品牌嘅一個即係一個 loyalty 咁樣，咁令到你可以再去更多呢啲嘅 parks 啊，或者可能睇多啲佢哋嗰啲戲啊咁咯。會越嚟越多啲耳濡目染嘅效果咯。你係留喺個 cruise 嘅越耐，佢另外有個叫 Disney Vacation Club 嘅 DVC，咁佢就係幫你安排唔同嘅國家啊地方咧，都可以即係幫你，好似一個 agency 咁啦。基本上咁就會你 join 咗個 club，佢就可以幫你安排好多唔同嘅旅程啦。咁亦都可以攞個 discount 咯。即係如果你喺個 club 入邊，咁當然個 club 本身要俾錢啦。好，第三條問題呢，就係問喺個船上邊會唔會太多小朋友呢？船上面呢，正如大家都預計到呢，就唔少小朋友啦。當然咁啊，小朋友就係介乎好細啦 BB 啦，去到呢，年輕人都唔少嘅其實。咁所以佢點解有個係 Deck 5呢？有一個叫 Oceaneer Club 啦。咁基本上就係將啲小朋友全部擁晒入去啦。咁所以啲大人呢，又可以享受佢嘅時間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呢，晏晝呢，或者夜晚呢，啲小朋友呢都係喺晒嗰度玩嘅。整體嘅感覺啦，就唔覺得係特別多小朋友。咁當然係有啦，咁但係就唔覺得話哇，真係好混亂啊，好嘈啊，好 disturbing 啊。咁另外喺 Deck 11嘅有一前面呢，船嘅船頭呢，叫 Quiet Cove 嘅地方啦。咁嗰邊呢就完全係大人先可以享受嘅地方啦。咁所以就會相對靜啲啦。同埋呢，如果大家係真係好唔中意小朋友呢，都有一個地方呢可以俾你享受呢個 cruise 嘅旅程嘅。好，第四條呢，就係想問，如果相比其他 cruise 嚟講呢， Disney cruise 有啲乜嘢即係唔同，有啲咩最獨特嘅呢？ Disney cruise 呢，當然成個船上面嘅 theming 係最特別㗎啦，係 Disney 自己所有嘢都係 Disney 㗎啦。咁但係如果最大嘅唔同呢，就係船上面嘅嘢食啦，同埋咧非酒精嘅嘢飲咧，都係包咗喺個 cruise package 入邊嘅。咁譬如如果你去其他嘅 cruise 啊，好多時候咧都係個 buffet 嘅自助餐係包咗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要一啲好啲嘅餐廳，一啲叫高級啲嘅餐廳咧，好多時候都要另外俾錢去幫襯㗎啦。咁所以其實雖然個價錢係高啲，相比其他 cruise， 咁但係咧每一餐嘅晚餐、中午晚餐咧、早午晚餐咧，其實都係包咗喺個 cruise 入邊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小嘅特別之處啦，就係咧 Disney cruise 嘅毛巾係任攞同埋唔會罰你錢㗎啦。
我都做過網上面嘅 research 啦，咁佢都話有啲人就話某一啲嘅 cruise 嘅公司咧，譬如你條毛巾係要俾$20美金嘅訂金啦，如果你唔即係你攞咗之後你冇還到咧，佢係有權 charge 你一個錢嘅，咁所以就即係喺服務嘅層面，咁迪士尼又會再周到一啲咯，又會即係令到你賓至如歸嘅感覺。另外咧，迪士尼嘅 room service 咧都係免費嘅。咁以我所知，其他 cruise 嘅 room service 咧都係要俾錢啦，同埋佢個 room service 係24小時嘅。第5樣想問嘅嘢咧，就係喺去 cruise 之前啦，有冇啲乜嘢要準備好嘅咧？咁呢度主要講3樣啦。第一樣咧就係暈浪丸。咁我哋成個 cruise 都好好彩啦，基本上冇乜大嘅喐動啦。咁但係如果假設大家遇到啲唔好天氣咧，就盡量喺啲藥妝店咧買定啲暈浪丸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唔記得買都唔緊要嘅，其實船上面有個 medical centre 咧，你入去咧問佢攞咧，佢都會俾到你嘅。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驚自己暈浪咧，就記得買定先啦。第二樣咧就係 check in 啦。咁咧之前喺個第1、2條片都講過㗎啦，記得咧 download 嗰個嘅 Disney Cruise Line app， 因為咧無論你係 book 嗰個 cruise 啦、check in 個 cruise 啦，都係用嗰個 app 㗎啦。咁一定係用個 app 先處理到嘅，咁所以船上面嘅任何活動都係用個 app 啦。咁所以一定係 download 咗先啦。咁第3樣咧就 excursion 啊，即係岸上面嘅活動。咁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用翻 app 入邊嘅嗰個 section 去 book 嗰啲 excursion 啦。咁但係如果大家係想慳錢啲咧，就可以當佢公佈咗個 itinerary 之後咧，上網 search 下嗰個地方咧，因為有 cruise 嘅生意咧，就自然會有啲俾活動提供活動嘅一啲嘅公司㗎啦，喺嗰個地方。咁所以大家可以咧直接去揾嗰個地方嘅 Google Map 或者 Google 嗰個地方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揾到啲咧相關嘅岸上活動咧，咁大家可以直接同嗰間嘅公司 book，咁就唔使經過你嗰個嘅 cruise 去 book 啦。咁咧中間咧就可以慳翻啲錢嘅，因為咧直接同佢 book 咧理論上係會平啲嘅。咁呢就係 cruise 之前咧可以做嘅一啲預備工作咯。好啦，第6題啦。第6題咧就係想問下你，成個旅程入邊，你最中意係邊一個部分呢？咁多日，我自己最中意咧，都一定係挪威嗰個蘇俊嗰個小鎮㗎啦。始終成個 cruise 嘅重點基本上就係去挪威啦，睇靚景啦。咁所以今次天公造美啦，所以都滿足咗今次成個旅程嘅目的㗎啦。其實，咁你咧最中意邊 part？ 我最中意係去睇嗰個冰川，同埋最中意去嗰個200幾人嗰個小鎮嗰度。係啦，去休息一日咯，即係類似係輕鬆地行下山，睇下景。係啦，喺條片都講過無數次㗎啦，即係如果大家有能力同埋有時間咧，就真係 plan 一個 trip 去挪威嘅峽灣咧，絕對唔會令你後悔嘅一個地方嚟嘅。第7條問題就係，咁船上面嘅活動，你最中意邊個咧？船上邊嘅活動啊，我中意同嗰啲空姐去影相咯，即係食完飯跟住咧就去排隊同佢哋影相，即係順便去攞一落格啦，即係香港。咁有成個咁樣嘅鋪排係好正，去到你可以玩嗰啲船上邊嗰啲節目係鋪到去接近11點都仲有嘢鋪，仲要11點之後都仲有嘢鋪嘅。都仲有嘅其實。係啊。佢有啲 silent disco 啊，有啲譬如有啲 lounge 有啲人彈琴啊，有啲 live music 啊，嗰啲其實係去到好夜都有，只不過我哋平時早瞓咧，所以再夜啲嘅節目我哋已經係全部 skip 晒。我哋好早起，好早瞓，好早起身。我自己又覺得喺個 pool deck 度都好 relaxing 咯，特別係頭1至到2、3日咧係非常好天啦，同埋好夠暖啊，個天氣非常好啊，所以
喺個 pool deck 度 hea 下，即係浸下水啊，其實都好爽。玩過 aqua 得咯，嗰個滑梯。第八條問題呢，就係想問下你喺個旅程入邊，你有冇覺得有悶嘅地方？其實頭先都講咗㗎啦，基本上係唔會講得悶嘅。成個 cruise 嘅，即係你首先你有幾個重點嘅 port 你要去啦，咁嗰啲係已經係佔據咗咧好大部分嘅時間啦。咁但係就算我哋有2日 sea day 咧，都係覺得非常之充實嘅，係真係任何嘅娛樂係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咯。咁唯一可能可惜啲就係因為始終去北歐啦，咁就可以冇得好享受佢個 pool deck 啦。咁因為好多時候其實去 cruise 都係即係曬下太陽啊，即係去玩下水啊咁嗰啲。咁但係因為始終個氣候問題啦，冇好咁樣可以利用到個 pool deck。咁但係咧，你講船上面本身嘅一啲娛樂活動咧，係頭先都講咗啦，係鋪排到去夜晚11點、12點都有嘅，係唔會令到你悶嘅。第9條問題呢，就係問今次嘅旅程呢，究竟成個旅程呢，究竟值唔值呢個價錢？咁頭先都講過個價錢係幾多啦，咁就大家覺得貴定平咧，自己判斷啦。呢啲價值觀嘅問題，咁我自己覺得值嘅，係啦，包括係成個配套啦，同埋所有嘅服務啦，同埋成個體驗啦，係值得去一次嘅。咁同埋其中一樣重點就係挪威本身呢個國家呢，我覺得最適合都係用一個 cruise 嘅形式去參觀咯，因為始終佢個峽灣本身裏邊嘅交通都係唔係用咁容易安排啦，始終佢個地形嘅問題。咁同埋都係因為件地形嘅問題啦，所以 cruise 咧就可以帶到你夜晚就即係出嚟啦，第二朝就帶到你入去一個新嘅一個峽灣入邊啊，咁啊完全係其他唔同嘅風景啊，又會帶到你去啲細啲嘅城市啦，又帶到你去啲大啲嘅城市啦，咁所以嗰個成個體驗咧係我覺得值得嘅。咁加埋 Disney 嗰個嘅 Disney Magic 咧，咁就係咯，我唔會話物超所值咯，但係值得嘅。咁你覺得值唔值得啊？我覺得都抵嘅，都值嘅。其實因為你平時 plan 去做啲唔同嘅，即係去做啲唔同嘅活動，或者去啲唔同嘅地方啦。其實冇乜嘢係可以同呢一個 Disney Cruise 係可以相提並論咯。即係佢好有佢自己嘅一種獨特性。雖然話係貴啲咁，但係佢俾到嗰個，即係俾到你嗰個 value，你又會覺得真係，即係無論點都好啦，即係可能由第一日去到最尾嗰日落船，你都會覺得成個人好開心，可以好似即係嗰啲叫做咩啊 cut off from 你自己嗰啲。係就係大家如果去過任何 Disneyland 咧，嗰種就係你入咗個樂園之後，就好似去咗個另一個世界嗰種感覺咯。佢就係俾到呢種感覺你啦。加埋喺船上邊，你係可以選擇係完全唔收任何嘅 reception，咁你就可以同公司啦，甚至同朋友啊，同任何人都可以斷絕溝通。咁你就係 focus 喺你船上面玩，淨係玩。跟住食完又瞓，瞓完又食咁樣，跟住就係玩咁，其實都幾好，即係一個幾好嘅 recharge 嘅一個方法。係啦，咁啊最尾一條呢，就係你應唔應該去呢個 cruise 呢？咁當然啦，講個最行嘅答案啦，就係視乎你自己嘅喜好啦，同埋你中意咩嘅體驗啦。同埋個經濟能力，同埋個實際嘅能力啦，嗰個銀幕 afford 得起啦。咁但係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有好多唔同嘅 brand 嘅 cruise 㗎嘛。咁有時又會做啲優惠啦，或者有啲短啲嘅 cruise，有啲長啲嘅 cruise 㗎嘛。咁大家可以試啲譬如3-4日嘅 cruise 先啦。咁跟住先至慢慢拉長去做啲長啲嘅 cruise 啦。咁先至知道咧 cruise 呢一樣嘢適唔適合自己啦。咁當然唔可以直接同大家講去啦咁樣。咁但係如果大家係
睇完成個 series 覺得啊，真係好似啲風景靚啊，成個體驗係開心啊，咁都鼓勵大家去儲啲錢咧，去一次嘅挪威嘅 cruise 嘅，覺得即係挪威嘅 cruise 係絕對值得即係一生人去一次嘅體驗嚟嘅。咁呢個係我個人嘅推介啦。咁我哋之後咧都希望會去到啲其他嘅 cruise 嘅。咁始終我哋即係我係 N 年前去過一個即係嗰啲麗晶郵輪啊，麗星流洋雙魚星號係啦，雙魚星號嗰啲即係好短嘅 cruise 嘅，咁所以我嘅 cruise 嘅資歷都係非常之短啊，幫唔到大家做好大嘅比較，咁所以希望咧以後都有機會咧去到其他嘅 cruise 啦，咁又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咁又可以再客觀地 judge 下咧究竟呢個 Disney Cruise 究竟值唔值呢個價錢？有冇嘢補充？ Remy 喺望住個英倫海峽咯，食即係跟住可以 fine dining 係真係幾特別。係望住個太陽落山順 ，at the same time 望住個即係一望無際嘅海，同埋你係喺個海中心食過一個 French fine dining 呢個感覺係好奇妙嘅，係咯，係冇任何其他嘢係俾到呢個 experience 你咯，咁所以 cruise 就係俾到啲好特別嘅 experience 你啦。好啦，咁呢度咧就總結咗我哋成個 Disney Dream Cruise 咧去挪威嘅旅程啦。今次嘅旅程咧都帶到俾我哋好多 core memories 啊，即係好似咧 Inside Out 嗰套戲咧，嗰套卡通咧嗰啲黃色嘅波波啊，咁所以好多回憶創造咗喺我哋自己嘅腦海同埋心入邊啦。咁希望大家咧真係有機會咧都可以咧去試下 Disney Cruise 啊！咁啊都可以保證係一個好難忘嘅經驗嚟嘅，呢個係肯定嘅。咁我哋咧就之後會有其他嘅旅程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呢一個嘅 channel 啦，同埋咧期待下之後嘅片啦，繼續會有咧英國生活嘅片啦，同埋咧去唔同地方旅行嘅記錄嘅。咁我哋就下個禮拜一再有新片見啦，拜拜，講拜拜，拜。拜。